咁呢，喺第一個 agent 呢，其實當中入面都仲有個小故事啦，就係佢叫我買個醫療嗰陣時，其實呢，我都只不過係大約23歲、24歲咁啦。跟住呢，佢幫我整個醫療嘅費用呢，你估下幾多錢？估唔估到？幾千蚊？唔係啊，其實呢，佢幫我整嗰份醫療要成2萬多少少噶，係咪好誇張啊？即係呢，我都係入咗保險結先知，其實20幾歲嘅一個女仔個醫療係唔需要咁貴。我嗰陣時其實我都唔知佢整咗啲咩啦，嗰份保單我都已經抌咗好耐噶啦，已經，我真係覺得太誇張。其實係應該要幫個客去諗翻及佢嘅保單咯。咁如果啲嘢係唔啱嘅話，咁個客咪變相係嘥咗錢，即係變咗嗰啲保單係變咗係廢物咯。同埋醫療呢，就係會每年加價啦。咁佢係話根據翻年齡啊同埋通脹去加價嘅。即係我睇翻我而家公司嗰個價錢啦，佢係要到64歲先至係2萬蚊啊！即係嗰個價錢去到我呢一個嘅23、24歲，2萬蚊會唔會誇張得滯啊？真係太誇張啦！我想講就係呢一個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，你可以 share、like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